咁其實嗰陣俾嘅戲咧幾好睇嘅，因為佢寫嘅內容咧都比較係啊嗰種正義啦、善良啦，咁我覺得係好適合啊觀眾睇。就算依家都好有現實教育意義啊！咁加上我做呢、這個韋陀嘅角色咧，係一個將軍，咁即係打仗啦，即係殺人啦，咁可能都係比較粗魯嘅咁啊盲目嘅一個將軍嚟嘅，咁又好冇危險。咁但經過觀音嘅教育咧，佢慢慢懂得嘅道理啦。其實我哋依家現實都一樣嘅，戰爭有義與不義戰爭，有正義與不正義嘅戰爭，係嘛？所以呢方面咧，我覺得唔係話。乜係喊得喊出口嘅，其實都係世界和平，即係我哋共同追求嘅目標啦。咁我覺得依家世界和平都係和諧啊，咁係更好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戲都有呢方面嘅理念喺入邊啦。咁加上呢套戲咧，我哋劇院整個劇院出動啦，咁製作啊個人員啦、角色啊、燈光、服裝、佈景啊，我覺得都係有一定嘅新意咯。咁俾嘢佢有新鮮嘅感覺，好有時代感，又好有古典味。我覺得都係兩者結合，我相信嘅觀眾睇完會非常喜歡睇嘅呢個戲。可以做到觀音呢個角色咧，特別開心啦！咁因為觀音呢個人物係大家都好熟悉，而且都好敬仰嘅。咁最開心就係我哋一個團隊咧，大家好齊心，可以想還希望可以將呢個戲咧搞到美輪美奐，而且係可以展示到我哋劇院啦，我哋劇院嘅風範啦。咁所以大家都好齊心咁做呢事上嚟，雖然係好辛苦，因為。我哋又有出外表演啦，咁大家都係將啲時間係好緊嚟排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排戲嘅過程裏邊咧，就大家都係比較盡心盡力去做咯。咁所以都出嚟到我哋練排嘅時候，其實嗰個整個舞咧可以出到嚟咧，就係好似係可以講到話，有戲啦，有舞蹈啦，有佈景啊、燈光啊嘅變化會好豐富。咁所以呢個戲咧睇起上嚟。多姿多彩咯，咁而且咧我做觀音呢個人咧，可以講話一路做越排咧，就自己都覺得係心胸係廣闊咗，同埋遇事咧心平氣和咗好多噶。咁所以我覺得大家觀眾睇呢個戲咧，亦都會睇得好舒心嘅。你知唔知我哋而家含台係咩？是友誼劇場的後台，因為今天呢我們就在這裡彩排觀音情到韋陀天，我們經過了都好幾個月的一個排練，今天終於出來這個戲呢，就集合了真的很多力量。首先我們的劇本是我們香港的一個李居明大師的傑作。好了，回到來我們這個大門呢，就集合了我們一個導演的團，黃佳林導演大導演，一個團隊燈光啊、舞美啊，同埋我們演員的陣容是非常非常大。這個是由蔣文娟、丁凡、主演，我喺呢個戲度做乜嘢？我喺呢個戲度做乜嘢？另外啊，哇！我做幾廿年戲，呢個戲賦予我之後咪比較艱嘅，知道嗎？我哋睇 ，OK， 拭目以待，嚟捧我哋場友誼劇場，香港 ，OK， 我哋走遍全世界，好大好大嘅製作，燈光音響佈景係非常之出眾嘅。呢、这個觀音情到韋陀天咧，呢個戲真係一個好好睇嘅戲。對於我嚟講啊，我已經九尾狐啦，咁好大挑戰，就睇我呢、这個啦，已經著磨咗好耐啦。我希望有一個全新嘅一個形象出現。